至於鏡頭望過嚟呢邊咧，就已經係大南路啦。哇！我喺度住咗幾廿年，真係未試過用咁嘅角度去睇大南路。可以淨係點一個套餐，其實呢個都幾好喎。西冷扒套餐126，又或者大閘蟹套餐咧都得嘅，都係126蚊。即係你話係咪真係最好咁啊？梗係唔係我可以講啦嚇。但係咧，因為我哋唔係成日食西餐啊，唔係成日食煎扒啊，呢個咧已經係我哋食得比較中上水平嘅。Hello，各位觀眾大家好啊！我而家所在位置係萬福路啊，咁啊前邊咧就係養中街。今晚咧我就會同個老婆去食西餐嘅，去北京路食西餐。咁啊而家呢個時間4點鐘都未夠，咁啊先帶大家喺附近行下。咁啊另外咧喺幾個鐘頭之前咧，我非常之好彩啦，有一位觀眾留言，佢就話想睇下養中街應該係9號啊嘅實況嘅，咁啱嚟到呢度。就帶大家過去睇睇啊！亦都多次同大家介紹過啦。我哋左手邊呢個百貨商場咧，就係粵海天河城。咁啊，養中街咧就喺呢度嘅啫。咁我哋會喺東環街穿過去嘅。與此同時，我又非常幸運地，原先諗住今晚都出唔到嚟㗎啦，超級大雨，黃雨。但係咧一場雨淋過之後咧，雨過天晴，而且咧仲出埋熱頭添啊！正式宣布咧，夏天已到。咁我亦都多次喺影片裏邊提及過啦。我細個咧就住喺養中街天馬行嘅，咁啊對呢度都還算比較熟悉啦。同埋天馬行咧其實已經冇咗㗎啦。咁但係如果我冇記錯咧，養中街係仲喺度嘅。咁啊。觀眾要求揾嘅地方咧，係養中街10號到青雲直街呢個地方咧。如果繼續往前行，就已經會翻出去文德東路嗰度啦。咁我哋唔往嗰個方向，我哋往呢個方向行過去。呢度係青雲里。當然啦，同我細個見到嘅養中街就已經完全唔一樣㗎啦。又或者咁講啦，同呢位觀眾以前住過嘅養中街，相信都發生咗好大變化。譬如地面嗰啲青石磚就已經全部都唔見晒啦。咁有唔少屋咧就已經重新翻新過外牆啦。咁當然啦，有啲屋亦都已經重新油過灰水。啱啱落完雨，咁啊，梗係掛翻好啲衫佢啦。如果我冇記錯咧，再往前行就已經係養中街㗎啦。睇下我有冇記錯咧？嗱，冇錯啦，我啲記憶力咧都仲剩翻少少嘅。前邊有個間平房2層嘅平房嘅地方咧，上邊嗰塊牌就寫住養中街。咁我極有理由相信咧10號唔會太難揾得到嘅啫。嗱，而家面前呢個位置養中街2號，咁我會繼續沿呢個方向行過去嘅。咁啊應該咧就可以揾到啦。呢度已經係3號啦。而家呢個叫做廣州市人力資源和社會保障事務服務中心。我哋都唔好睇服務中心啊，睇翻上邊嗰啲屋啊。面前呢棟樓已經係6號㗎啦。咁啊，哇，都幾高喎！以當時嘅建築物嚟講咧，都唔矮嘅，係咪？咁係有人住嘅，甚至乎有啲屋咧仲係有趟木籠嘅。不過拆咗啦。呢度係8號，咁啊好明顯啦。隔離呢度養中街10號，咁啊已經好輕鬆揾到啦。而家裏邊變咗一個工場，我見到嘅好多鬥木師傅喺裏邊工作中。咁然之後望上去咧係一棟3層樓，樓底好高嘅屋嚟嘅。仲有人住嘅，因為我見到有冷氣機、有晾衫嘅。然之後咧2樓圍欄呢度睇下嗰啲青苔幾犀利，係嘛？養中街10號，至於喺隔離呢個8號都唔嘢少嘅喎，睇上去咧仲舊啊。咁啊，應該都係有人住，因為佢都係嗰句啦，有晾衫。咁啊，呢邊咧入住率都幾高嘅。好啦，咁快就完成咗嗰位觀眾嘅要求啦。咁話說係咁嘅啦，我估嘅咋嚇，因為咧呢度比較近文明路嗰啲整字畫、裱字畫嗰啲地方啊。咁佢哋要整好嗰啲木框啊，或者墊後邊嗰啲木噶嘛。咁我估佢工場應該係做呢種工作嘅嚇。
接落嚟呢個環節，老婆仲未到。嗱，話說係咁嘅，大概5·1嘅時候咧，我哋咪同大家去過北京路嘅，因為經過麗都酒店嘅。當時咧見到佢哋仲喺度裝修緊，原來咧我睇社交媒體知道，原來已經裝修完啦喎。多咗好多新玩意，依家過去睇睇佢。咁我哋介紹下麗都酒店。麗都酒店咧係廣州一間比較老牌嘅酒店嚟嘅，喺北京路多年㗎啦。咁喺養中街一路行出去咧，就會得好多島㗎啦。唔知面前呢個係咪咧？我唔係好肯定啊嚇。但係方向係冇錯嘅，喺呢度一穿出去就已經到㗎啦。嗱，我哋出翻嚟北京南路啦，搞清楚，原來啱先咧起緊呢棟樓咧，就係粵海天河城嘅另外西翼吧，好似。至於鏡頭轉過嚟呢邊咧，就係我啱先所講嘅麗都酒店啦。咁當然啦，而家就已經唔係叫呢個名啦，好似已經俾海印集團繼續經營中嘅。大家再睇下嚇，廣州天氣就係咁嘅啦，已經進入夏天啦嘛。一場大雨過後咧，好快又會出行熱頭㗎啦。啱啱擔完遮，依家又繼續擔遮，就係呢度啦。我哋上次咧5·1經過嘅時候咧，咪見到好多小朋友坐晒喺門口喺度飲奶茶嘅。時至今日，門口呢個位置咧就已經全部裝修好啦。我哋揾個地方上邊睇下。咁佢哋呢度係一個酒店嚟嘅，應該入口喺前邊嗰度上去。我記得以前咧喺《霸王別姬》呢幾個字嗰度咧係有樓梯上去嘅。以前叫潮樓，好似係嚇。至於呢個快餐店咧，喺度咧已經做咗好多年㗎啦。哇，勁喎嚇！仲有珠寶店添喎。咁究竟個入口喺邊嘅咧？真係搞唔明白。原來喺呢度開個口上去嘅。我哋喺度上去啦。原來係未整好嘅。我哋落翻3樓啦，真係搞笑。啱先咧，我哋去嗰度係6樓嚟嘅。我見到佢呢度寫住城市露營地，咁應該好玩吧？原來冇嘅，我哋落翻3樓。嗱，呢度啊企理好多啦，全部已經整好啦，應該係啲餐廳嚟嘅。不過而家呢個時間4點幾，應該冇乜客人㗎。哇！呢間整得好有情調啊！佢仲可以望到北京路下邊㗎，勁喎！呢度咧仲有個樓梯可以落去嘅。咁然之後咧，一打開咗呢個門之後咧，就可以望到外邊嘅北京路。不過當然啦，因為安全問題，你唔可以跨得太出嘅。喺呢個位置就可以望落去北京路㗎啦。我哋喺度落去睇下，就係呢度啦。相信以後呢度應該係會好旺嘅。咁當然啦，佢未完全裝修好，只有少量嘅牌子已經進駐咗嘅啫。至於鏡頭望過嚟呢邊咧，就已經係大南路啦。哇！我喺度住咗幾廿年，真係未試過用咁嘅角度去睇大南路，真係要望多2眼先得。下邊呢度應該係永漢電影院，咁然之後嗰度已經嗰塊大廣告牌啦，鮮湖街。至於呢個方向一路過去咧，就會望到越秀區兒童醫院啦。呢度過去就會去到起義路啦，好多鋪頭咧都仲係新開，譬如話面前呢咁仲裝修中嘅，可能到暑假嘅時候咧，應該會隆重開業㗎啦。有港式茶餐廳咁樣嘅噃，呢度咧，呢度上翻去嘅，咁都幾難行喎呢度。嗱，呢度一上翻去咧，就係啱先啊，我哋見到嗰個話好靚嗰個西餐廳啊。等咗大概10零分鐘啦，咁啊會合咗老婆啦。但係咧天色咧又開始變暗，好似話等人又再落雨。我哋而家去食嘢又好似早嗰啲喎，都唔知點啊！我哋過到去嗰邊先講啦，因為嗰度咧有騎樓街，你落雨都冇乜所謂嘅啫。我哋行到去嗰邊先講。再經過呢個潮樓啊，即係喺外邊睇埋去咧幾靚喎，真係裏邊咧原來未裝修好嘅。而家呢個時間5點啦，好多同學仔已經放學。啱先我喺坐地鐵過嚟嘅路上咧，都已經遇到好多後生仔後生女就過嚟北京路遊玩㗎啦。而家咧越嚟越多香港明星啊翻嚟內地開演唱會。啱先我哋見到楊千嬅，跟住仲見到阿倫伯添。
咁啊呢個咧480蚊啊，個老婆眼利啊睇得到啊。山頂位488蚊，咁啊握手位咧就1200。就喺海心沙咧，即係睇亞運會嗰個開幕式嗰度咧，咁個場就唔係好大嘅，都 OK 㗎，其實1200，咁啊488都還可以，因為啲場太大咧唔過癮嘅。廣州咧遊客就越嚟越多啦，咦，我哋又見到兩位幾開心係咪？即使咧落雨啊，佢哋嘅熱情都不減嘅。咁啊當然有個原因就係因為有騎樓啦。咁我哋會沿住呢條路一直往中山五路嗰個方向行嘅。我哋今日咧就去太平館食西餐。咁啊太平館咧係廣州最悠久歷史、最老歷史嘅西餐廳㗎啦。咁我記得佢睇資料咋，我梗係唔記得㗎啦。佢最初好似唔係開喺呢度嘅，係開喺太平沙嗰邊嘅，好似係啦。依家其實唔係嚟㗎，嗰個係俾另外一個集團攞咗嚟用嘅啫，同太平沙、太平館攞翻個名啊，唔係原址保留嘅。咁啊搬咗過嚟北京路呢度，咁啊喺呢度咧都好多年嘅。至於我哋咧去到先至慢慢同大家介紹。而家咧又講下北京路嘅現況啦嚇，又係星期五嘅晏晝啦，又係熱鬧嗰一種啦。都係會有好多善長人翁喺度獻出佢哋嘅愛心啦。咁啊後邊咧就賣鞋嘅，好生意喎。哦，呢個裝修員，上次有冇講過？我唔記得咗。呢一間好似冇做好耐啊，而家變咗賣女裝啊，幾企理嘅喎，好似原先唔知係咩嘅，唔記得啦。唔係呢度嘅佐丹路喺前邊，佐丹路都冇乜鋪。咁如果有唔熟知廣州嘅觀眾咧，上一集又有睇嘅喎，咁你哋會知道昌興呢兩個字啊，兩位蔡先生建立嘅一個賣衫嘅百貨商店啦嚇。咁喺呢度仲有佢哋嘅鋪頭喎，不過咧都係可能係藏勢大，所以咧冇開多年㗎啦嚇。嗱，今日咧雖然係星期五啊，但係咧嗰啲大節假日啊，咩大長假、小長假，全部冇晒㗎啦。但係都還算熱鬧㗎啦嚇。同埋咧，啱先都落咗一場勁雨，都仲有咁嘅人流。另外咧，其實好多人咧都係過到嚟北京路啊，走晒入商場裏邊嘅啫。咁啊，啱先都同大家去過其中一個商場啦。咁啊嗱，一唔落雨啫，嗰啲遊客又出翻嚟影相啦。哇！呢度咧喺廣百門口仲擺咗個咁大嘅舞台喺度，好似有活動搞咁喎，但係應該未開始，或者到今晚先啦。咁啊叫做咩啊？月光寶盒廣百之夜，我係唔知道係咩嚟嘅嚇。廣東省博物館啊，睇唔明。嗱，老婆咧就話：而家太早啦，未去食嘢住。咁咧佢又未入過嚟大佛寺嘅喎。咁今日咧就帶佢入嚟呢度行下。咁咧一嚟到睇見呢度啊，同上次唔同啦，變咗素食嘅呢度係嘛？呢個素食嘅入口。咁啊，我哋未必食嘅，但係知道幾錢啦嚇。如果我冇搞錯咧，應該係100蚊嘅。哦，嗱就係呢度啊，素食自助餐廳有好多活動嘅喎。哇！呢度先係呢度先係呢度。哦，素食閣同埋素食自助餐，東翼負1樓、負2樓。我啱先問到啦，而家咧就貴咗啲啲咁多。我記得以前講過係100蚊嘅，而家108蚊。咁合理嘅，我覺得都大佛寺喎嚇。你真係慢慢都諗唔到咧，以前呢度後邊啊係一所小學嚟㗎，咁啊應該叫維新西街小學，咁啊佢同大佛寺係黐埋一齊嘅。當時咧我曾經嚟過一次嘅，都見到裏邊有佛像，但係當然係咪呢一啲佛像我就梗係唔記得啦。哦，嗱呢度仲有個獅頭咁樣擺咗喺度供遊客參觀嘅喎，勁喎，仲可以摸下獅頭喎，係咪？幾有型？哦，仲有捐贈名單啊！你一掃呢個咪得咯，你一掃呢個你就可以捐香油錢㗎啦，係啊。咁啊隨緣落座嘅啫，係咪？至於入到嚟呢度咧，我就曾經嚟過一次嘅。呢度就係大佛寺內部啦。係啊。哦，棵樹勁啊嚇！我老婆最中意睇樹。
我都好耐咧未入過嚟大佛寺啊，應該疫情啱開始無耐嚟過一次嘅。當時咧就非常有幸啊嚇，啱啱入到嚟嘅時候咧，見到佢哋開燈。咁至於鏡頭正前方，如果我冇記錯咧，應該就係以前維新西街小學嗰個方向嚟嘅啦。咁當然啦，佛寺就已經係攞翻佢哋嘅地方㗎啦，仲有好多善信喺度賣一啲佛器㗎噃，係嘛？定係添燈睇嚟咧，我哋都係有緣人嘅，入到大佛寺咧，又開始落。雨咧又停咗啦。咁我哋啱先去過廣百，哇，超級平啊！嗰啲嘢，嗰啲靚女咧喺度猛咁搶購中。譬如話我呢一條雪條咁樣啊，2.8就打完折，原價4蚊7折啊！5羊㗎個牌子係。佢咧雀頭攞咗兵工廠嗰啲嚟做嘛。後邊咧寫風行嘅。係啊。依家咧差唔多夠6點啦，咁我哋咧就去食晚飯。咁太平館咧就喺前邊嘅啫，同埋咧佢哋嗰啲仲有個叫雪糕店嘅美利權雪糕店，亦都係好多年㗎啦存在。咁唔知會唔會食到個雪糕咧？好啦，我哋就上咗嚟餐廳呢度啦，係餐廳2樓。第一間西餐廳，不過咧就有少少遺憾，就換咗地址。不過還好啦，其實唔係爭好遠嘅啫嚇。咁除咗太平館西餐廳以外咧，童子經營仲有呢個美利權冰室嘅。咁呢個咧我哋就擺埋一邊，唔講住，我哋讀下餐牌先。嗱，好啦，又嚟到眼花繚亂讀餐牌時間。太平館西餐廳始創於1885，係咪好交關咧？咁光緒11年，咁如果我冇記錯嘅話咧，應該仲早過陶陶居嘅嚇。咁就算唔係都差唔多㗎啦。原來咧沙面旗昌洋行做律師徐老先生，煮得西餐好喎。咁喺太平沙嗰度咧有個更樓嗰度咧就開咗個專門煎牛扒嘅鋪頭。咁佢哋咧煎牛扒係好好嘅，所以咧我就決定會叫一份煎牛扒啦。咁至於有咩食咧？嗱，首先咧你係可以揀個套餐嘅。咁譬如話呢一個打完折108蚊，有隻雞啦有隻乳鴿啊，講咗係乳鴿啊嚇，乳鴿有炒飯啦、餐包啦，我哋就唔打算要呢啲嘅。咁就如果你話想要，又可以有一個總理夫人套餐啦，又係有一個扒，個扒係佛羅倫斯牛柳扒，咁又有雪糕啦，雪糕咖啡或茶湯包都係有嘅。咁再嚟就係其他嘅一啲套餐啊，哇，3人套餐、4人套餐都有喎。呢啲我就慢慢讀啦嚇。如果人多嚟，其實都幾好嘅。咁我哋就決定單點嘅，單點一個套餐啊。咁你又可以淨係點一個套餐，其實呢個都幾好喎。西冷扒套餐126，又或者大閘蟹套餐咧都得嘅，都係126蚊。咁仲有鹹豬手，佢哋啲鹹豬手都係好出名嘅。咁除此之外咧，因為始終係一個嚟咗廣州多年嘅西餐廳啦嚇，佢哋都係有乳鴿嘅嚇。咁甚至乎咧，好似呢啲咁樣嘅冬陰功湯啊，又或者炒牛河都係有嘅，只不過炒牛河唔係呢一頁嘅啫。咁我哋決定咧，就今日想試下呢個單點168一份，呢個叫小戰虎牛扒，然之後加個飯，再加其他一啲餐前小食啊，各種咁咪得咯，係嘛？仲有呢個紐西蘭大骨羊扒都係126蚊一份嘅。咁至於飯咧火腿雞絲燴飯咧28，其實幾抵喎。葡汁海鮮焗飯呢個都可以36蚊啫，係嘛？想食炒飯定係焗飯啊？冇所謂，印尼炒飯。如果要炒飯咧，我最想要呢個印尼炒飯裏邊有雞翼啦，有個沙爹串啦，仲有雞蛋添，43蚊一份啫噃，係嘛？牛肉飯扒，同大家講個秘密。咁咧，我咧大概2年前嚟嗰一次，我坐嗰邊嗰個位嘅。實話實說啦，當時嘅用餐體驗並不太好。一方面可能啱啱疫情開始啦，客人又唔多，服務員姐姐又唔算話好熱情啦，燈光又比較暗啦。咁咧嗰一集影片咧係我唯二2集拍咗冇出嘅。但係好老實講啊，到而家呢個 moment 為止，我坐咗喺度呢一段時間，同當時嘅感受根本就係
差天共地啊！無論燈光啦，各種都係，包括咧其實原先最初我諗住今日係用手提電話拍攝嘅，燈光又足喎，同埋斟茶遞水服務員姐姐態度非常之好嘅，值得俾個 like 佢。哇！呢個牛扒送咗上嚟啦，比想像中大。佢講到明係小戰虎牛扒嚟㗎啦嚇，就唔係大戰虎牛扒嚟嘅。大戰虎嗰啲係嗰條骨落到去台底咁滯㗎嘛。咁我最記得咧，我細個啊喺辦賓館門口咧，以前仲有間西餐廳。我講緊係我7歲左右嘅事情啦嚇。當時食嗰個牛扒非常非常之美味嘅，咁啊其實咁多年都食唔翻㗎啦。咁啊當然我唔期待話喺呢度食得翻嘅，但係我一路都揾緊嗰種味。甚至乎咧嗰陣啊，都唔算得上話靚嘅，但係咧有就已經係好好嘅。揀咗個7成熟，我哋唔敢揀5成啦，都係係啊5成係太生嘅。咁同埋咧，我哋就冇咁講究嘅，都係切開晒，慢慢食㗎啦。你一嚿我一嚿咁樣樣。係啊，筋又韌啲，似地T 骨扒啊，牛仔骨似地嘅。咁啊呢度仲有帶少少血嘅，好在如果係全熟咧，咁就爭啲啦。佢老婆喺度研究緊，如果喺我哋粵菜裏邊屬於咩部位？戰虎可能就係我原先以為真係嗰啲戰虎牛扒。應該冇乜可能嘅。係咯，我係啊，咁啊都有啲肥膏嘅嚇。咁我哋就開始食啦手忙腳亂啊！呢嚿就係我嘅扒，等我切開啲先做，就係咁樣。哦，啱啱熟，啱啱好喎，唔會話太老喎。始終人哋都係靠煎牛扒起家，同我哋去到嗰啲快餐店做西餐嗰啲快餐店咧，係真係唔同嘅。即使用7成熟咧，都係咬落去有肉汁嘅喎，同埋咧都食到肉嘅纖維嘅，就唔係嗰啲好似食漢堡扒咁咯，就唔同嘅。好滿意喎，睇嚟。通常我哋食西餐咧都係而家家私嘅啫嘛，而家家私咁叫件扒咁就覺得食咗西餐嘅。我哋都好少食啊，食到比較高端少少嘅，呢度算係其中一個。嗱呢嚿咧都好似冇咁多血汁啊！呢一嚿啊7成呢嚿好啊，都幾好，都幾好真係。咁你話同嗰啲5星級大酒樓嗰啲西廚啊、洋人煎啊嗰啲咧，咁就同埋嗰啲係要3成或者5成嘅，真係幾好喎！我試下呢嚿帶骨呢部分，係啊。即係你話係咪真係最好咁啊？梗係唔係，我可以講啦嚇。但係咧，因為我哋唔係成日食西餐啊，唔係成日食煎扒，呢個咧已經係我哋食得比較中上水平嘅。主要咧一咬落去咧，佢唔會話好老好柴，同埋夠多汁，已經係7成咯喎！大家記住啊，即係我哋呢啲唔係有啲假牛嚇，呢個就肯定唔係嘅，肯定唔會嘅，咬落去咧有汁嘅，係啊。接落嚟就到呢個海鮮芋意粉咯喎，等咗有一段時間嘅，老實講嚇。上邊有啲紅蘿蔔啦、奶油芝士啦、有啲蝦仁啦，咁啊份量就夠多。呢啲咧一定夠飽。好香奶味啊！咁我哋咧就冇叫湯嘅，因為如果有套餐裏面先有湯，如果單點咧就真係不必啦。試下個意粉咧，係真係睇呢個度咧，除咗蝦仁之外，其他我都睇唔到有啲乜嘢配料。呢個係啲魚嚟嘅，同埋真係好香。係。啲意粉有冇你煮嗰啲咁好食？梗係人哋煮好食。我哋有時咧。尤其以前拍攝冇咁忙嘅時候啊，星期6日咧會喺屋企煮意粉嘅，佢煮嘅意粉好好食嘅。
又焗啊，又等嗰啲芝士落去啊，咁嘅咯。可能咪加個咖喱喎，唔會係咖喱，南瓜。唔會係咖喱。咁同埋佢意粉係冇話有硬身，煮到有硬身嗰種嘅，係全腍嘅。我中意佢醬汁嘅，醬汁係好味嘅，即係有改良過嘅，就唔係話淨係得外邊嗰一套你中國人受不了嗰種味道就冇嘅。意粉咧就可能真係煮得耐咗啲啲咁多啦。我因為可能每個人口味都唔同咧，我中意食有少少硬嗰種嘅，啲啲咁多啦。基本上就係咁。最後咧，印尼炒飯又送埋嚟啦。個意粉都未食晒嘅。首先咧，印尼炒飯咧係有隻蛋嘅，但係咧佢冇蝦片，係啊。咁啊，炒飯、雞翼同埋沙爹串都係有嘅，份量夠嘅噃炒飯都幾靚嘅喎。兩碟都係黃色嘅。哇！咖喱炒飯好好味，我可以同大家講，因為我啱先試過少少啦。呢一種味道喺馬來西亞食過，我哋冇去過印尼嘅，喺廣州第一次食得到咁樣呢種香味嘅炒飯，好特別嘅。佢唔同話嗰啲去超市買個咖喱粉自己開張翻去嘅，唔係嗰種味道嘅。勉強喺馬來西亞次次你都有嗰種味，廣州真係第一次。咁至於呢個沙爹串咧，點講咧？最初食嘅時候咧，你嚟睇下嘅，我好驚佢係嗰種梳打粉醃過晒嗰種肉嚟嘅，咁啊還好唔係。咁但係你話有冇去到我哋上次喺邊度？檳城街邊咧，咪有嗰啲一碟碟咁嘅串咁樣嘅吉嗰啲青瓜咁樣食落個口啊！呢度啊食嗰個沙爹串嗰種就冇嗰種咁好味嘅，因為嗰啲係鹽烤嘅，呢個咧係炸嘅。佢應該同個雞翼一齊煎嘅，不過咧就算點都好，都係唔會阻住呢個咖喱炒飯嘅味道。嗱好啦，我哋係食飽啦，最終埋單係303蚊。咁啊，所有嘅餐食啦都係半價嘅。咁啊，茶位嗰度收咗10蚊雞。咁啊，但係咧就再需要加多10% 服務費。咁啊，其實比我想象中平啊，真係，因為嗰個扒咧，佢原價都幾時啊？200幾蚊㗎，200幾蚊㗎。個折價係百幾蚊，原來係唔知充唔到值。係啦，咁啊，總之就我哋原先係諗住俾原價㗎，係睇住個原價嗰個價錢嚟點餐嘅，但係總之唔知點解平咗啦就係咁啦。咁啊，原價係500蚊㗎，係啊，500蚊㗎。打咗成5折啦。咁啊，大家覺得500蚊抵唔抵食咧咁啊，300蚊我就覺得已經抵嘅啦，唔係咁計嘅係嘛？套餐係抵。係，相對嚟講咧，應該係套餐抵食啲。有咧係充100送100。充100送100。抵係抵喺呢度。但係問題在於乜嘢咧？因為你充100。就在於你今日咧充值咗之後咧，佢充100送100咧係今日唔可以用嘅，要聽日先用得嘅。係啦，咁啊即係又要嚟多一次，咁我覺得好似冇乜謂咁，所以冇充值啦。好嗱，咁我哋就繼續行啦。嗱，大家睇下呢邊啦，北京路啊，而家冇落雨啦，就好墟冚，好熱鬧，五光十色㗎啦。不過咧，由於即係我大佬我影片咧，即係半個月啦拍一次，咁又好似有點而多啊，所以就唔行呢度。我哋喺另外一個口入地鐵站，咁啊再講下啱先嗰啲嘢食啊。個牛扒我係非常之滿意，係啊，好滿意。意粉就有啲咁多失望啊！老實講，喺3樣嘢裏邊比最意外驚喜咧，就係嗰個炒飯，好中意，非常滿意，甚至乎連最後嗰個炸雞翼咧都係啊，不過我冇影到嘅，外脆內嫩，絕對唔係話雪藏擺咗好耐嗰種雞翼嘅，幾好㗎。嗱，公園前地鐵站咧入口就非常之多嘅。今次咧，我哋喺大馬站呢度入，就喺前邊呢個位嘅啫。咁啊，有時候咧到夜晚黑，可能大家未必認得到路啊嚇。前邊呢度右邊轉過去廣衛路，一直呢個方位一路行過去就公園前，即係人民公園啦。咁咧喺呢個方位行過去咧，就係北京路西湖路。嗰個牛扒係真係好食，雖然佢唔係話嗰種大嘅戰斧牛扒。其實以前咧呢度就係5月花嗰個商場嘅地下通道嚟嘅，咁啊最遺憾嘅就係要行樓梯咯，
如果你唔想行樓梯咧，你可以行過對面圓月花廣場嗰度落地鐵站。當你行完呢幾級樓梯之後咧，咁啊前邊咁大個牌寫住啦，通往地鐵站，好快啊！呢度係，如果你好似我哋啱先咁樣喺北京路近中山五路嗰度行完啊遊玩完啊，其實嚟呢個地鐵站係方便嘅。咁只要你沿住呢條路繼續往前行，就可以去得到地鐵站嘅啦。咁啊，你唔去地鐵站住，又想去食大家樂喎，喺呢度轉過去，又可以再去五月花廣場。咁喺呢度一路轉翻出去咧，就係廣惠路嗰個方向啦。嗱，好啦，咁啊，因為今日咧真係落得雨太多啦，所以有好多地方冇辦法去嘅。今集影片到此為止啦，約定各位觀眾下集見啦，拜拜。